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唉，老实讲啊，鬼唔知，屌你阿妹，即系英超好睇就唔代表英格兰强咩？我哋睇咁多年波，鬼唔知英格兰啲战术啊落后，心理包袱又大咩？但系去到呢个位咧，即系我哋梗系唔会叫做咩祖家啦，都冇得倾噶啦。屌你一定系支持英格兰噶，你哋问我又，屌你阿妹，系嘛？即系话晒，我都系佢曾经嘅子民，所以我而家认祖归宗啦，系嘛？屌你阿妹。反而啊，我覺得阿查爾斯話啊，喂佢，喂我真係唔係成日講搞錯三世啊，係嘛？係啊，佢咧好撚幽默，我有冇睇嗰段嘢？有話唔好食面啊！佢話恭喜你哋點點咯，不過希望你哋快快脆啦，唔好加時，同埋最好唔好射十二碼啦，屌你速戰速決啦！其實某程嗱啲英式幽默真係串鳩你哋，屌你有冇搞玩嘢啊？屌你！喂，雖然佢呢個時間就唔係話我哋捱夜啫，都辛辛苦啊嘛，係嘛？好啦，黃敏超 ，OK， 咁啊喺千禧年代鋪頭咯，佢話體育圈千變萬化，已經慎重考慮咗今次情況，即係當然係講緊呢個方力申嗰個泳會個九歲啊小泳手嘅事情啦。佢話咧，只要能為港爭光嘅泳手都希望俾機會去發展。咁啊，對於會否檢討泳總屬會三級制嘅升降制度咧？啊，咁啊，黃敏超話 ：OK， 泳總持開放態度，任何時間都可以檢視制度，唔存在打壓任何屬會。不過都要諮詢翻一啲參與者，即係嗰啲諮詢翻啲屬會。嗱，好迅速去 respond 啦，上埋電台啦。啊，唔存在打壓任何屬會。任何時間可以檢視制度，咁你一直冇檢視啦，而家俾人屌就檢視啦，啊！不過要諮詢翻屬會，咁我覺得好撚奇妙啦，即係你而家叫咧嗰啲去制定政策、有份投票嗰啲屬會去檢視個制度，係嘛？係咪咁樣啊？嗱，我唔係話嗰啲人一定咧就係護短或者保護自己既得利益，但係。呢個係好實在嘅情況嚟嘅 ，OK。咁你點檢討先？閂埋門檢討啊？咁唔要，你冇人你參與，你都話咯，圍內淨係制定制度嗰班有嚟，咪嘥氣咯。好啦，咁啊喺同一節入邊咧，同一個節目咧，何敬康話啊，據佢了解，泳總入邊類似殭屍屬會嘅數目唔少。嗱，今日我咧睇到一段咧，話有十五個 list 咗出嚟嘅，大家仲我仲話揾翻段新聞揾唔到，唔止十五個，唔止十五個添啊 ，OK。佢話好啦。佢話好似有啲早年已經成為某級別嘅屬會，但係過一段時間不再活躍啦，甚至乎可能都過身啦嗰啲嘅。佢話：喂，咦？但係喂，佢仲要喺度喎，佢繼續掛住位喎。OK， 好啦，佢阿何敬康就話希望泳總能夠提供有關嘅數字同埋情況，公平合理咁處理同埋提高透明度，優化屬會嘅升降制度。嗱呢啲即係而家我哋唔好一嘢嘔死你先啦。阿黃敏超。其實咧，嗰日有網友話點解唔好一日咬死啊？其實政治就係咁啊，有人冇辦法嘅。你逼對埋死角就斬，就尤其是好容易又會變成咧，尤其是而家好多有心人啊，就會變成咧，你哋會變成嗰啲咩搞對抗嘅友啊。喂，因為呢一單嘢都重要嘅。如果能夠喺泳總有個切入點咧，因為阿方力申啊越戰越勇啊，其實差唔多每一個。體育活動都有啲咁嘅情況嘅，個個會都要請。屌你諗乜？個個會都係咁樣嘅咩？羽毛球啊、保齡球啊、舉重啊，你都以為諗冇乜人玩嘅，都係有啲咁嘅嘢嘅。屌你諗咁你，喂唔撚掂喎，係嘛？所以咧，今次咧一定要慢慢逼佢啊。嗱，方力申咧，嗱而家我哋首先講下制度先。咁上次講過嘅，而家咧有三級制度嘅，正式屬會、觀察屬會、競賽屬會。最重要就係正式屬會，點解咧？佢有投票權 ，OK， 同埋可以同康文署租用泳線，呢個都唔算最重要啊，因為投票權先重要啊。觀察屬會咧就可以租泳線，佢冇投票權，同埋都可以派泳手參賽。至於競賽屬會，個名叫競賽屬會，乜都冇啦。方力申咧就唔會有租到泳線，唔可以派。
零售參賽更加冇投票權，乜都冇。咁我都唔知道你去做做點解要去個屬會度。係啊，好嘅，好啦。不過其實係有啊升降制嘅，冇問題嘅，有嘅。但係首先咧要人嗱、啊，應該咁講係有升制，冇降制嘅。咁、所以變咗你首先啲人退會。嗯。咁我啲點解成日話嗰啲殭屍屬會真係唔？冇冇唔喐㗎啦！我唔撚退呀！我一年頭佢唔退，佢唔退會。喂，甚至乎我懷疑啊，嗰、那個屬會可能真真正正個啊 ，Opoly 嗰人都死咗或者移咗民。可能俾人攞嚟中標啦。係啦，但係可能之前有個授權書之類啊，臨走之前啊，臨移民之前啊，咪咁樣，咪咁樣。OK， 好啦。喂，如果你冇人退會。就算你嗱，首先嗱，搞清楚，你冇人退會，就算你已經達到，譬如你啲選手啊，啲規模啊，去到升級別，你都冇得升嘅。有人退會，咁你話有冇可能啊？咪就 OK， 好啦，呢條路就相當漫長嘅啊。咁啊，你話譬如即係好似而家呢一個選手咁樣，喺呢度佢遊得好好，當然啦，最折中嘅辦法就轉泳會咯。咁但係。大家諗到啦，嗱，始終嗱，我哋唔好講偉大先，呢個係一個 commercial 一個商業，我喺間學校，我訓練咗個咩泳手啊，原來第時去轉咗泳會啦，去嗰啲有投票權嘅正式屬會，甚至乎贏到屌你喂好撚似啊何詩蓓咁樣，佢咁結果最後係邊個最舐嘢啊？哦，即係為他人作嫁衣裳。係啊，結果一定係一個正嗰、那個正式屬會嗰啲人，咪更多收學好多學生咯。又攞多啲資源咯。又或者個正式屬會度掛張相，屌你何詩蓓喺度，係咪先？喂，係咪攞？喂，真係攞到好多資源啦。啊，咁啊，即係永遠係你無論你點做咧，你都唔會有人行嘅。好啦，咁但係因為特別係呢啲細路仔，佢冇得講義氣嘅，九歲、十歲、十一歲、十二歲，譬如咁講。佢如果我等你哋話咩升降制度，等我自己泳會，我好中意呢個教練啦，我中意你個老闆啦，好中意你間公司呢個泳會啦，佢冇得等嘅喎。可能等廿年都等唔到。因為佢個游泳嗰、那個嗰、那個咩啊運動年齡係嘛？好啦，方力申咧亦都透露，佢話而家咧73個正式屬會入邊咧，最低分嗰10個淨係得五分嘅啫。呢五分係乜嘢？因為佢歷史內嗱，歷史內可能我唔知點，佢而家佢呢度冇特別講佢嗰個評分啦。可能咧，我哋歷史有一個分，你有幾多個啊泳手，有幾多咩嘅，有分加埋幾多分，你就可以成為正式屬會啦。但係 anyway， 佢哋而家最低分得五分咧，其實就應該似乎睇呢個文字入邊咧，佢就應該唔再可以喺嗰個級別，但係因為冇降嘅制度啊，佢又唔申請退會，我望五分。啊！諗住個位咯，你吹兩張啊！你就算如果咁講，即係話你地下面嗰啲咩觀察屬會啊、競賽屬會啊，30分、50分都好，佢唔落你就冇得上嘅。嗯。啊！咁你話嗰啲係咪殭屍？咁嗱，你一講到你一咁講明喺呢度咧，你就明白點解喂到而家何敬康叫你 disclose 喂，究竟你有幾多殭屍屬會啊？佢哋點樣運作啊？點樣都仲未有資料。邊個敢攞出嚟？同埋我今朝我睇過咧，係一格話有15個。跟住就冇咗，我再揾我啲文章，咁梗係有人跌鏟咗啦，係嘛？咁點解咧？啊，個鏡頭咁窒嘅，不過佢哋睇冇嘢㗎，應該。O、okay, K， 好啦，咁啊阿方力申就話咧，黃敏超咧話點解要咁樣咧？佢話驚啲泳會啊，做一陣就唔做，唔花心機做，所以要確保一段時間磨練佢哋。先去考慮將佢哋提升，嗱呢啲係叫懶係嘢。咁殭屍泳會好多年唔運作喎、啊。嗱，你都會你一定要交代呢啲嘅，係嘛？喂，有啲殭屍，我有啲泳會可能係60年代註冊，歷史悠久，原來去到80年代到而家都冇人作，30年40年，係嘛？好啦，你話要佢哋磨練，咁都唔緊要，要磨練幾耐咧？係嘛？甚至乎其實我覺得咧，有啲章程可以改嘅。你話嗰啲唔降唔緊要，你一到位嘅，一到分數咪升。喂，同埋咪加大佢咯。嗰個啲泳會搞搞話唔搞，啲咩問題啊？喂，絕對冇問題。係咯，就係咯，都係咁試啊。唔係啊，佢就話驚佢哋搞搞下唔搞，我心佢搞搞下唔搞都冇問題㗎。係咯，係嘛？或
上去足球會啊，咁樣球會搞搞唔搞啊？佢就算上到去正式屬會，佢搞搞下唔搞，咁你又係細咗啫嘛？因為點解咧？譬如你投票涉及投票嘅，我100個屬會投票，咁啊要51票先叫做多數咯。嗯，屌早兩個收我皮98，咁你咪屌你老母就50票先係多數咯。就係咯，嚇！屌走咗7個喎，92。咁你咪啊47個先係多數咯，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嘅，你使乜擔心佢哋做唔到啫？好啦，咁啊方力申話咧，佢話阿黃敏超回應，雖然佢話開放，不過佢其實仍然都堅持有關制度，話要諮詢屬會喎。佢嘅質疑就係，咦同我一樣喎，咁你真係要制定制度嘅人去檢視佢哋制定出嚟嘅制度啊？即係我頭先講嗰樣嘢啦。佢話咧。好 ，OK， 唔緊要。屬會無論係直接或者間接，或者再間接再間接既得利益者，咁有冇申報利益機制咧？嗱，方力申咧，今次咧就真係越戰越勇啦，橫掂都係啦。你我唔需要諗佢有冇咩背景啊嗰啲唔使嘅，因為喺呢個運動界入邊，佢喺娛樂圈入邊撈咁耐。我想他都磨平了很多棱角的了，不過他到今次真的終於頂不住了、嗯啊、好了，他說泳總初步同意為比賽日後比賽設立運動員個人身份參賽渠道，不受屬會級別影響。方力申表示聽完黃敏超這樣的回應呢，覺得好像還有些退步、哦、因為他說似乎參賽當然是個別事件，而不是所有競賽屬會都可以參賽渠道。方力申呢就似乎是步步進逼緊啦，因為尋日講咧，佢之前嘅表達就係希望個僆仔我唔要嘢啦，俾佢參加比賽啦。但係件事佢揭到開嚟嘅時候咧，咪再行多步咯，啱啊！呢啲係做嘢，因為而家佢個勢即係黃敏超啊、泳總個勢弱啊嘛，食住佢係啦。喂，唔係話淨係俾個個別運動員，點解唔係俾所有屬會開放啲屬比賽俾屬會咧？因為啲係好有道合好合道理啊嘛，比賽啊嘛，屌你屬會開，你一定贏噶。啱啱啊！即係你嗰個競賽屬泳會嚇、啊，我就係唔明點解要個別啊係嚇參賽啊，所以咧啱啊！屌你繼續去步步進逼佢就啱啊！屌你老尾閪！你黃敏超衰啊衰在咧一早回應啊啲嘢啊！屌你老尾，圍內都搞撚掂啦！呢條友做咗泳總會長都唔知幾多年，哇好撚多年啦！佢之前佢個大佬又做過喎，咪就啲啲隊制度搞到咁咯！屌你老母兩兄弟！冚家產咁冇辦法嘅，細集嘅啫，你冇辦法噶。佢我哋呢個運動圈由姓霍嘅開始都係咁噶，都係細集嘅，你冇得傾噶，你冇得傾噶。OK， 好啦，唉，我都唔講呢啲。的士業委託調查，嗱呢個係的士業委託恆生大學供應鏈及資訊管理學系進行嘅調查。嗱，委託又俾錢嘅，咁你話恆生大學供應鏈及資訊管理學系會唔會專登去扭曲嗰啲答案咧？我覺得就未必，不過咧喺有學術咁有學術，即係做學問做研究嘅人咧，係有啲引導性嘅問題咧，去遷就下呢一個委託者咧，我諗都難免嘅。咁、嗯、但係縱然係咁，屌你阿尾，結果咧喺4-5月期間隨機抽樣1200名本地同埋海外嘅的士乘客咧，都係得55.2% 係認為佢哋服務優秀、良好嘅啫。即係佢哋自己揾嘅調查喎，屌你老味！於呢個的士佬咧，呢個發言人仲話：，證明咧嚇、啊，你哋嗰啲所謂不滿咧，都只不過係啲個別嘅害群之馬。我不嬲都只係個別嘅害群之馬。OK， 嗱，講多冇謂啦。四成半不滿係實好。係講多冇謂，咪佢咁樣嘅。我講埋呢啲頭先，55.2%認為係質素良好、優秀。OK， 好啦，咁啊7.6% 咧就認為較差或者極差，7.7% 咧就認為不滿同埋非常不滿。OK， 至於其他啲咧，咁你咪計咯，就係、是、其他兩成幾就係 OK 啦 ，fair 啦，嚇冇話你差，但係絕對唔係優良啊。好啦，咁啊他哋又講開咧，話運輸署準備發出5個的士車隊牌，咁啊而家接咗15份申請。嗱呢一個咧，即係老實講，你講乜都冇用噶啦。而家首先咧，你的士車隊牌咧，
咁啊，即係變咗可能有個平台啦，有得投訴啦。係，其實最後就係改善服務啦。市民亦都，你哋講乜都冇用嘅，心中真有即係市場會選擇嘅。你如果普遍我哋搭的士嗰個體驗好啲咧，就自不然係會多即係多翻人搭嘅，係嘛？咁其實你 Uber Taxi 都好方便㗎，一樣係網約車啫嘛。屌你老母個個冚家產嚟嘅，啲網約車咧明明係折車，嗱又閪客固然有啦，有啲係折車 call 你又唔撚俾折，咁你咪屌你咪賺嘈咯，係嘛？好啦，呢單嘢咪要賺差人喎，我。粉嶺長華村一間幼稚園，尋日經傳有 K 一嘅學童喺公園咧俾操普通話嘅女子跟蹤，校方得悉情況咧就即刻向全校家長發出特別通告 ，OK， 咁啊呼籲接種子女時配家小心看管，咁但係佢哋冇報警，不過咧警方特遣隊知悉之後咧，亦都喺公園附近加強巡邏。嗱，首先咧，即係我覺得咧，嗱呢一樣我哋真係是其是非其非。其實我就不明白點解學校既然會通知得家長叫你留意啊小心啊，佢、okay. 唔去報警或者通知，即係你通知警，唔好話報警啦。警民關係佢警民關係方會有啲咁有單咁嘅嘢喎，係嘛？即係呢啲學校其實我覺得都幾不堪嘅啊。好啦，咁點解如果佢唔好講，點解會知咧？咁可能有家長啊嗰啲啦，係嘛？嗱，基督教香港信義會長華幼稚園發出家長信，佢話。有家長分享在7月9日的中午放學時段，發覺一名操流利普通話的女士形跡可疑，在粉嶺中心對開的公園徘徊，然後一直望住和跟住其中一個 K1 的細路仔同佢玩。好啦，幸好家長及時發現，然後先留意到呢一個講普通話的女子悄悄咁樣同遠處另外一名男子，即係 K 女咩嘅一齊離開。擔心家長擔心會區內出現有鬼集團，希望呼籲佢哋要即係小心咁樣。喂，你諗下咩情形？如果我一聽見呢啲嘢，哇，有個中意細路仔唔緊要啊，有個操普通話嘅嚟，溜個 K1 嘅僆仔傾偈玩，連喺遠處咧，不遠喺遠處喎，可能對面馬路個公園仔有個男人同佢打眼色。好啦，到呢個女人俾人截嘅時候咧，即係個僆仔個家長發咧。那個女人就過翻馬路邊啦，同嗰個喺對面馬路嘅男人一起離開。喂，咁我咧就唔覺得一定係拐騙拐帶嘅，但係就好大機會啦。睇開我哋以前即係睇翻大陸啊嗰啲嘢，咁當然要小心啦，係嘛？好啦，記者琴日就此向學校查詢，今朝啊課程主任話不方便透露，佢話詳情睇通告內容啦，冇補充啊。咁啊！但係今朝11點左右咧，記者喺學校門口見到便裝警員。據了解咧，係上水特區警區特遣隊因應事件加強巡邏，係嘛？咁呢啲都基本都要嘅。據了解，有家長喺遊樂場目擊一名女子望向學童，而且見到個女子同他人打眼色，哇！係擔心有可疑，嗱聲通知校方事件，學校就因此出通告。警方初步未接獲報案嘅，校方亦冇報案。不過警方知悉事件之後咧，大埔警區刑事調查人員咧就主動調查啊，話會翻查幼稚園附近嘅閉路電視同埋嘗試接觸該家長去作了解喎。啱啊，屌你老尾啊！即係香港我哋即係點樣鬧都好啊，你有啲嘢要守住就守住啊。又有專才啊！你冇得傾啦，你往來咁頻繁，上面經濟又而家搞到咁，係嘛？喂，呢單嘢又係麻撚煩喎！呢單嘢，唉，真係，所以咧，我又唔明呢條撚樣啊！長沙灣前日大前日咧，應該幸福村一個44歲嘅男子頭部受傷，送院搶救不治。案件最初列為送抵醫院時釘撚咗，就係送抵醫院時不治。但係警方其後發現死者傷勢又可疑，其實一定係你而家一定睇到噶嘛？你有法醫懷疑佢曾經遇襲。而家人係講大話隱瞞事件，經調查之後咧，拘捕咗死者三名家人。嗱，死者44歲，包括59歲即係大佢15年嘅妻子，嗯，係咪？33歲嘅繼女同埋22歲嘅繼子，即係話咧呢個59歲嘅妻子咧就帶埋個33歲嘅繼子同埋33歲嘅繼女同埋22歲嘅繼子咧嚟同一齊嘅。即係嗱，老實講，我真係要講。即係呢個世界上冇乜所謂嘅呢樣樣嘢，但係咧，你如果楞住個女，楞住個仔都咁大個，
屌你老，你揾我個腦，呢、這個四十四歲嘅嗱，唔係話乜嘢？屌你老闆，喂，佢細十五年，同個女都係細爭十一年啫喎。喂，我唔知個女咩啦，我肯定後佢個女啦。話如果我係嗰個四十四歲嘅繼父，啱唔啱啊？屌你老母，哇冇女當喎、啊，屌嗱當佢咧誒五十歲一九年前啦，同佢一齊啦。咁嗰陣時九年前呢個四十歲男子都三十五歲啦，啊咁九年前呢個女都廿四歲喎。我真係諗唔到點樣可以同一個細我十一年嘅女叫做女喎、啊。係咯，屌你老母，我真係諗唔到喎、啊。啊，好啦，警方今日正式落案起訴一名男子一項誤殺罪同埋兩名女子合共一項妨礙司法公正罪。啊，咁啊案件喺西九龍裁判院提。裁判法院提堂，案發現場是長沙灣幸福村福明樓一個單位。消息話，七月八日下午兩點，事主姓張的老婆報案，話老公的頭受傷，在屋企倒卧家中。救護人員到場將事主送去明愛醫院，證實死亡。但警員發現事主的頭部傷勢有可疑，於是乎問佢個老婆，問佢個繼子同埋繼女，佢哋就話事主在星期日。即係七月七號啦，同埋星期一無撚端端喺屋企兩度撲街，即係跌倒，個腦頭傷撚咗。咁啊，案件暫時就列作送抵醫院時不治，死因有待法醫檢查。好啦，一檢查完，咦，屌你唔撚對路喎，好似受過鈍器嘅襲擊喎。詳細調查之後咧，就發現原來係周日晚上事主因為瑣事同個繼子爭執，又係嗰啲啦，啊！期間推撞同埋被繼子襲擊，導致事主頭部受傷。但三人接受調查嘅時候咧，就歪曲事實。而家繼子因為誤殺罪被捕，繼女同埋妻子因為妨礙司法公正而被捕。嗱，其實如果真係咧呢啲咁嘅情況咧，你一定係第一時間咧即係報警。嗯，報警。你嗰誤殺咧啊，可能有機會打得甩，就算打唔甩咧。你冇嗰個試圖隱瞞嗰樣嘢，因為點解咧？法庭會考慮咧，你即時報警咧，係咪可以令到傷者或者死者仲有搶救嘅機會咧？係嘛？你一係咧就直情唔撚報，失撚蹤咗。嗯。咁但係呢啲又越搞越大鑊噶啦！屌你要買幾塊大布翻嚟圍住間屋，屌你鋸分屍啊，掉撚咗去啊，揾唔到屍體啊，然後過多一排啊，屌你兩位老公！老公，喂，屌你發覺老公唔見咗，要搞咁樣噶咯喎，咁但係好難噶喎，屌你咧點解咧？其實收嚟，喂有閉路電視啊嘛，警察睇翻，屌你老母嗰個 CCTV， 咦，屌你七月六號晚仲見到死者上個樓，跟住冇出過嚟喎，逐個人堆，即係化曬妝都好啦，有 AI 又成啊嘛，冇出過嚟喎，然後屌你七月十九號個禮拜之後，屌你見到。死者家人，屌攞住幾個大袋喎、啊，或者唔係好大，因為碎屍啊嘛。屌你老尾，連續七日攞咗都冇人攞個旅行袋，細細個咁樣背囊咁樣喎。跟住第八日就冇咩嗰個背囊咯喎。嗯，其實真係好難嘅，而家一定係報警㗎啦，唯有係嘛。所以咧，我哋偉大嘅即係阿簡 Sir 係咪啊？咩國安處即係咩警務處副處長啊？佢話咧，即係裝咗二千部咧。O K 嘅，裝到二千部嚇，不過好笑咯，即係話，喂，咁舊年落嚟查案定係愛嚟點樣啊監察啊，都仲係考慮緊喎，佢真係好笑咯，休息陣。